哋除咗呢個喺工商界有個交流之外咧，係有個商機之外咧，我哋喺南區咧就本啊即係做咗好多嘅社會服務，包括老人服務啊。我哋每一年咧都有一個體檢嘉年華，咁就睇啲長者咧就係呢個係驗三高。咁另外青少年咧，我哋亦都係有係幫啲青少人咧，即係因為青少人咧係一個未來嘅主人翁啊，因為我哋希望咧就帶領佢咧就係一個即係正。即係有正能量嘅嚇咁樣，咁啊有啲體育活動啦嚇，亦都係有啲禁毒宣傳、禁毒嘅活動。咁我都喺2009年咧創造立咗一個係禁毒先鋒隊，到現在嚟講咧都每一年嘅6月26號係國際禁毒日，咁啊得到咧政府保安局禁毒處咧大嘅支持。我哋希望咧日後有啲即係。多方面嘅咩咧？我哋有係能夠係多合作，或者有啲咩係有關教育上嘅嘢，或者係有啲係社會責任嘅嘢咧，我哋同我哋各位嘅成員咧可以溝通下嘅。我哋而家咧，我哋浸會商學院咧已經係同咧190間海外院校咧有呢個交換生嘅一個協議。咁而咧，我哋暫時咧，我哋已經有51% 嘅學生咧，已經係有唔同程度咧參與咗呢啲交換生嘅計劃。而我哋商學院嘅我哋嘅目標咧，希望達到起碼有60% 嘅學生畢業之前咧，係曾經參加過呢個交換生嘅課程。